各位神長、校長、老師、工友、同學，大家早晨。我係嚟自 Form 5C 嘅 Garrick。我係嚟自 Form 5C 嘅 Adrian。Garrick 啊，考下你先，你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今日係3月19號，319，3.14159，唔通今日係關於圓周率嘅日子？你都幾搞笑嘅喎！今日係1年1度嘅聖若瑟瞻禮暨感恩節慶祝會啊嘛。聽講我哋 Form 5嘅同學將會為大家呈現一場充滿情感同埋反思嘅戲劇喎。冇錯，呢部劇唔單止係一個關於比賽嘅故事，更加係一個關於成長、感恩同埋自我發現嘅旅程。劇中嘅角色會帶住我哋一齊去探索咩真正嘅快樂，咩真正嘅感恩，同埋點樣喺生活裏邊揾到真正嘅快樂。劇中嘅主角李明曾經係一個只顧自己利益嘅越野跑手，但係喺一次尋寶比賽入面，佢遇到咗好多唔同嘅人，發生咗好多意想不到嘅事，最後佢都學識咗點樣去感恩同埋付出。係啊，呢部劇唔單止係關於比賽嘅勝負，更加係關於人生嘅轉變。劇中嘅每一個角色都有屬於佢哋自己嘅故事，每一個情節都有佢深刻嘅寓意。我哋希望透過呢一部劇，可以令大家感受到感恩嘅力量，學識喺日常生活入邊都多一啲關懷同埋付出。咁接下嚟就等我哋一齊去進入呢個充滿感恩同埋啟發嘅故事啦。請大家準備好，演出即將開始。等陣先，喺開始之前，按照傳統，我哋係要唱校歌。而家請各位起立，我哋一齊唱校歌。請各位就座。話劇正式開始，請大家細心欣賞。喂，李明，你嚟得啱啱好啊！我哋再傾下呢個。啱啊！我都有啲嘢想同你講。點解我最近嘅訓練強度越嚟越低嘅？我作為一個啱啱出道嘅運動員，唔係應該要加強訓練咩？咁我都係為咗你嘅身體狀況着想啫。你諗下，你上個禮拜訓練嘅時候又整親啲舊患，咁你叫我點放心俾你去加強訓練啊？而家嘅當務之急，梗係等你好好療傷，等你嘅身體狀態恢復好之後，再加強訓練㗎啦。唞！明明知醫生話我做個手術就會好返，係你啊，係你唔肯俾錢我做手術咋？唉，都係嗰句，錢唔係問題，問題係個手術風險真係好高㗎。咁點解我哋唔用一個安全啲嘅方法嚟治療呢？係，你係好有天賦，但我唔想你咁急進咯。咁如果個手術真係失敗咗，咁你成個運動員生涯就徹底玩完㗎咯喎。講嚟講去，咪都係錢。
當初你簽我做你運動員嗰時，樣樣都肯投資俾我。而家呢，嗱，我嘅腳受咗傷啦，咩都唔肯再投資我身上啦。其實唔係你咁諗㗎。係啊係啊，我啱啱見到個慈善跑比賽，聽講呢就係個山上邊揾寶藏。以我越野跑嘅能力同埋天賦，我一定會贏，我會證明俾你睇。冇咗你，我一樣咁掂㗎。我走啊！喂，等陣先，呢個越野跑比賽係邊個舉辦㗎？唉，咪個大慈善家張大偉咯。張大偉，喂，等陣先，嗰個張大偉有問題㗎喂。係啊係啊係啊，我 call 車啊，後有期啊。喂，做咩咁愁啊？唉，我諗緊你明哥復康計劃咯。唉，你係咪傻㗎？佢喎根本一個自私自利嘅人，唔識感恩嘅人。你呢，揾醫生揾 sponsor 去幫佢，佢呢，一句多謝都冇喎，係一句多謝都冇喎。咁你又冇咁講，佢係急進咗啲啫。我覺得佢本身都唔壞嘅，佢應該都係差啲歷練嘅啫。佢應該都會明白嘅。老細，根據你嘅要求，所有嘢都已經安排好晒啦，就等你上台走一下流程。好啊，做得好啊！咁帶我去見下我哋嘅參賽者同埋傳媒朋友，嗱臨搞掂個慈善賽嘅開幕禮佢啦。老細呢邊啊，各位跑手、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慈善尋寶大賽。今次嘅比賽係由我哋最有心嘅慈善家張大偉先生發起嘅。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張大偉先生係一個好出名嘅慈善家。佢喺呢5年入邊走訪社會大小角落，去了解弱勢社群嘅需要。佢亦都舉辦咗好多唔同嘅慈善籌款活動，令到好多失學嘅兒童得到受教育嘅機會。我相信在座嘅大家都認識佢吧，所以而家有請張大偉先生上台為我哋講幾句説話先。多謝大家。首先我想講嘅就係，我就冇司儀講得咁好嘅，但係我都係想略盡綿力去為大家做一啲嘢。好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呢個尋寶大賽，為慈善出一分力。為咗支持大家，我願意以我個人名義捐出善款總數嘅雙倍，為各位加油。哇，好啊！同時，今次嘅勝出者將會獲得100萬嘅獎金。哇，100萬啊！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盡力獲取自己滿意嘅成績。多謝大家。多謝張生。今次我哋亦都好榮幸邀請到另一位特別嘉賓嚟參加今次嘅賽事，佢就係我哋嘅大明星、大善人，有請。Hello， 大家好，好榮幸可以參加今次呢場比賽。參加呢場比賽，亦都係因為聽到今次所得嘅善款，可以來幫助社會上有需要嘅人。曾經嘅我都經歷過好多困難，當中都包括好多素未謀面嘅陌生人幫助我。希望我今次嘅行動可以報答翻佢哋，鼓勵大家做一個識感恩嘅人。多謝。好嘅，事不宜遲，而家等我介紹今次嘅比賽詳情。今次嘅比賽需要參賽者根據提示，以最快嘅時間揾到寶藏，並將佢帶返嚟終點為之勝出。而藏寶地點嘅提示將會喺以下嘅呢幾句詩詞：桃李滿天下，何用耕種花？應其名耳，求其有聲，永然孝師，孝師為則。賽區就係呢一個山區。好啦，
題目就已經發咗俾咁多位參賽者。咁而家事不宜遲，比賽而家開始。哇，老細，你啱啱嘅演講真係掂過碌蔗啦！你真係演員嚟㗎喎。唉，咁梗係，啲人聽我講幾句好聽嘅説話就心滿意足，又唔使錢嘅，佢哋開心，我又開心，賺晒啦，行啦行啦。係嘅，學到嘢啦，老細。嗱，呢啲説話即係要俾嗰啲話我唔識感恩嘅人聽啦。感恩有咩用啫？得把口講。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哇！你唔係有人而家祈禱啊？等我聽下先。天父啊，比賽就嚟開始啦，希望你可以賜予我足夠嘅智慧同埋體力，令我可以順利贏取今次嘅獎金。咁樣我就有足夠嘅錢，可以為我哋嘅村莊起一間學校。求你賜予。哇！佢真係有祈禱啊！求你賜予。喂，乜剩翻佢兩個啊？哇！快啲走啊！快啲走啊！桃李滿天下，何用耕種花？桃李咁即係關桃樹事咯。等我睇下先。哇！真係個桃喎！咦？嗰棵咪我揾嘅桃樹？等我爬上去睇下有冇嘢先。哇！我隻腳好痛啊！有冇人啊？我隻腳好痛啊！哇！好痛啊！喂，朋友，你沒事吧？哇！喂，我哋唔要幫下佢啊！喂，好痛啊！嗰個咩叫李明嗰人咯？喂，之前全國越野跑比賽攞冠軍嗰個好威水㗎。我記得咧，佢嗰份自私自利，只係識為咗自己着想。我識佢教練㗎，人哋咧為咗佢盡心盡力，四處幫佢揾醫療同埋資助，但係佢咧唔單止唔識感恩，仲要四處咁樣刁難人哋。呢種咁嘅人，我先唔去救佢。哇！乜佢咁㗎？喂，咁我都要快啲走啊！喂，你唔好走啊！喂，喂，幫下我啊！喂，喂，唔好走啊！哇！咦，佢好似有啲嘢喎，等我爬過去睇下先。哇！好痛啊！咦？呢個係寶藏？哇！咁容易就俾我揾到？哇！等我快啲收埋先，費事俾其他人撻咗。哇！好痛啊！唞下氣未好身先。哇！唔得啊！真係好痛啊！喂，有冇人啊？好痛啊！喂，有冇事啊？好痛啊！隻腳啱啱我喺棵樹嗰度跌咗落嚟啊！而家喐唔到啊！哦，等我幫你睇下啦。我嗰啲鐵打嘅。哦，冇乜嘢，你呢個就係甩臼啫。我幫你復一復位，你就可以行到路噶啦。好啊，好啊，好啊！嗱，等一陣會有啲痛㗎，你記得唔好嗌咁大聲喎。哦。好啦，嚟準備，3、2、1。哦！你識唔識㗎？好痛啊！得啦，你冇乜事㗎啦。你而家試下行2步，睇下行唔行到路。行2步。哇！又真係行到喎！咦？你啱啱祈禱嗰個，聽講你好想贏㗎喎，你唔驚俾我拖累咩？其實我都有啲驚㗎，但係無論任何人都有機會遇到困難。咁喺你遇到困難嘅時候，你希望得到人哋嘅幫助。我啱啱幫助你，你係咪好開心先？咁又係。所以呢，我哋呢就要喺人哋有需要幫助嘅時候，及時伸出我哋嘅援手，去幫助其他人渡過難關。咁樣你就會意識到，其實幫助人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吓？係咁嘅咩？係啊，喂，咁你隻腳而家仲有冇事添啊？冇事啊，冇事啊。咁冇乜事嘅話，我行先㗎咯喎。話晒呢個都係個比賽嚟㗎嘛。好啊，好啊，你走啊，你走啊。哇！佢竟然咁喺比賽幫競爭對手，真係個怪人嚟嘅喎。但係啱啱佢幫我嗰時，我真係幾開心，好似充滿翻希望咁。我係咪真係好似佢咁，多啲留意其他人為我嘅幫助呢？唉，唔好諗啊，唔好諗啦！而家仲比緊賽，最重要呢就揾翻最尾嗰2個寶藏。等我睇下第2個提示先。
英其名矣，求其有聲。咦？呢句咁咪關雀仔事咯？吱吱吱吱吱，雀仔你邊啊？吱吱吱吱，吱吱吱吱。喂，前面嗰位朋友唔好再擠咯喎，都過嚟一下，我有件事想揾你幫手啊。咩事啊？咩事啊？唉，我而家好肚餓啊，唔知你有冇俾啲嘢食俾我啊？喂，兄弟，我問你先啱，我冇帶嘢食喎。唉，佢都冇，咁我點樣為咗呢個俊美嘅身材啊？唉，一係我哋兩個一齊揾咯，兩個人一齊揾一定快啲嘅。唉，呢個人係咪盲㗎？我堂堂一個大明星，佢點會叫我同佢一齊揾嘢食啊？唉，平時我得把口講，其他人就要準備晒俾我啦。唉，不過打陣同佢去揾嘢食，有咩嘢就推佢出去得啦。好啦好啦，我同你一齊揾嘢食啊！好啊好啊好啊！咦，嗰度好似有啲煙喎，我哋過去睇下。係喎，好似一條村莊嚟㗎，我哋過去睇下有冇嘢食啊！喂，呢個村莊都幾靚喎！喂，俾我影咗幾張相先。哇，係咯，真係好靚咯。咦，頂帽咁靚嘅？喂，你好啊，你好啊！你頂帽咧邊度買㗎？好靚喎，真係。頂帽我自己整嘅喎，係咪好靚先？自己整，咁啊真係好靚。咁啲羽毛邊度揾㗎？呢啲羽毛全部都喺嗰邊揾嘅喎。沿住呢條路行呢，就會睇到一個石頭，石頭後面有啲咁靚嘅羽毛喎。喂，好啊，唔該晒，唔該晒。喂，做咩突然之間行咁快啊？喂，去咗邊啊？喂，等埋啊！喂，去咗邊啊？喂！哦，原來第二個寶藏就喺呢度。喂，快啲收埋先，快啲收埋。喂，一下子跑到人影都唔見咗嘅。喂喂喂，我喺呢度啊，呢度啊，喂！唉，都唔知你行咁快做咩？喂，石頭後面有啲咩啊？冇嘢冇嘢冇嘢。喂，你唔係話肚餓咩？我好肚餓，一齊我哋去揾人攞嘢食咯。係啊，真係有啲肚餓。好肚餓啊！好肚餓。喂，你好啊，你好啊！我哋咧比賽咗成日，咩嘢食都冇食過。你可唔可以俾嘢食我哋啊？我真係好肚餓啊！好啦，阿媽教我做人要識得分享，咁呢啲番薯就俾你食啦。好啊好啊好啊！啊！我翻生啊！喂，走先走先，拜拜。喂，等陣啊！天文台話咧，聽晚會落暴雨啊！我哋需要有人幫手收成農田啊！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哋留低收成農田啊？吓，我趕時間喎，下次幫你，下次幫你，OK？等陣先，就算你哋唔幫我，你啱啱食咗你個番薯，你係咪漏咗啲嘢未講啊？未講，我有咩要講啊？你哋應該至少講句多謝咯。嚇！呢兩個人係咪有問題啊？喂，我堂堂一個大明星，佢哋有機會請我食嘢喎，係佢哋嘅榮幸咯，好冇？好多謝你嘅食物同埋幫助啊！我一定會緊記你嘅恩惠嘅。下次有咩需要揾我，我哋走先啦，拜拜。喂，喂，抵走啊！乜你啲態度咁敷衍㗎？講咩嘢需要揾你啊？得把口。我哋而家就需要你哋嘅幫手啊！唔該你同我留低啊！如果喺暴雨之前收成唔到嘅話，我哋今年嘅損失就十分慘重啦。放開我啊！放開我啊！喂，發生咩事啊？乜打晒交嘅？喂，天恩你哋就啱啦。我哋咧啱啱幫咗佢哋，然之後咧呢個一粒聲唔出，另外一個咧就好似講到自己啱晒咁樣。要佢哋真係留低幫手嘅話，就會後會有期喎。咁我趕時間啊嘛。就算你趕時間，你都應該多謝翻佢哋啫。人哋幫你唔係理所當然嘅事喎。吓？但係，唉，唔好但係啦。知唔知啱啱點解跌親嗰陣時冇人肯幫你啊？點解啊？因為只有你真誠咁樣對人哋，人哋先會真誠咁樣對待翻你。我哋而家生活上擁有一切，全部都係天賜嘅賜予。我哋應該係感恩一切，而唔係將佢視為理所當然。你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啊！你有冇諗過點解你而家可以重新比賽啊？點解啊？因為我幫你咯。哦，我明啦。一直以嚟咧，我心入邊只得我自己一個，一切都以我利益為優先。
我係咁向其他人提出好多嘅要求，當佢哋幫唔到我嗰時，我就係識喺度埋怨同埋投訴佢哋，所以我一直都好唔開心。但係你呢，就算叫你幫競爭對手，你一樣都咁樂意。我係時候作出一啲改變。喂，同埋你啊，大善人，知唔知點解啱啱個村民喺講咗兩句嘢，都只係得把口啊？嚇，又關我咩事啊？咁我哋兩個坐低慢慢傾啦。明明一直以嚟都係教練為我栽培，我參加呢個比賽就係為我證明自己，但係我係識喺度埋怨佢哋。我要作出啲改變啊！但係呢個比賽點啊？我已經揾咗2個寶藏咯喎，揾埋最尾個寶藏我就會贏噶咯喎。但係啱啱天恩如果唔幫我連揾寶藏嘅機會都冇啊！我咪應該幫翻佢啊！唉，我點解咁都諗唔到㗎？我同佢一齊揾寶藏，然後啲獎金一齊平分咪得咯。好啊，就咁決定啦。唉，原來一直以嚟都為咗自己嘅名氣做事，從來都冇多謝過我嘅粉絲，一直都當咗佢哋係我嘅生財工具。原來我真係錯晒啦！喂，其實呢，我已經揾咗2個寶藏啊！你介唔介意同我一齊揾埋落去啊？其實我哋而家乜都冇得做，咁不如就跟你去一齊揾埋個寶藏。係咪啊？團結就係力量啊嘛，一齊去啊！好啊，好啊。嚇？你哋繼續去比賽，我冇聽錯啊！你哋仲會唔會幫我哋留低收成農田㗎？嗱，其實呢，我諗下，我已經揾咗2個寶藏啦。其他參賽者應該冇我哋咁快嘅，我應該仲有啲時間去幫佢啊！好啊，好啊，我哋幫你啊！咁我哋幫手先啦。過嚟啊！永言孝師，孝師為則。喂，你自己啦，依噏啲咩啊？第3個。我知啦，你係咪諗緊比賽最尾嗰2句子啊？係啊。我上網查下先。哦，原來最尾嗰2句係《詩經》入面嘅句子嚟㗎，係交俾你啦。《詩經》？咦，《詩經》啊？喂，你好啊，你好啊！我想問你啊，呢度有冇啲圖書館啊、藏書閣啊，或者學校之類嘅嘢啊？唉，學校我哋就冇啦。如果唔係因為天恩嘅話，我哋都唔使咁辛苦去準備比賽啦，攞啲獎金嚟起學校啦。不過俾我諗下先，如果講到有多啲圖書嘅地方，咁應該係我哋嘅祠堂啊。你去嗰度做咩啊？你想睇書咩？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啊。不過唔該晒，唔該晒。喂，你2個過嚟啊！嗱，我第3個提示呢，就係《詩經》。《詩經》咁應該關好多書嘅事啦。我問咗村民啊，佢話呢度最多書嘅地方就係祠堂啊。不如我哋祠堂揾下啊！寶箱就喺祠堂，真唔真啊？唔緊要啦，我哋都係過去撞一撞運氣啫。不如我哋而家就行啦。好啊，好啊。阿卓耀啊，我哋而家有啲事要過去祠堂嗰邊做一做啊。我哋處理完之後呢，就翻嚟呢度幫你哋手啊。好啦，咁一陣見。好，拜拜。拜拜。喂，你哋大家過一過嚟啊！好啊，好啊。嗱，呢個就係我哋嘅祠堂啦。不過我從來冇聽過有啲咩寶藏收埋喺度喎。寶藏？嗰啲寶藏一定係今次大會專登擺㗎啦。你以為真係有寶藏咩？真係有寶藏，人哋嗰晨早攞走晒啦，仲重新搞個比賽俾你喎，啲寶藏梗係假㗎啦。咁你哋又講得幾啱嘅。誒，我哋不如而家周圍去揾下，剩翻個寶藏喺邊度啊？好啊，好啊，好啊。喂，你2個過嚟啊！個書架好似怪怪地喎。喂，空心嘅喂。哇！原來第3個寶藏就喺呢度喎。嗱，我而家照將3個寶藏交去張大偉，我就會贏啊！100萬啊！哇，勁喎！唉，其實呢，我諗下，我都唔係好需要呢筆錢啊。喂，天恩，
我決定將我啲獎金俾埋你啦。哇！你都講得出啲咁嘅嘢嚟㗎？嗱，我都係好人嚟嘅，我都覺得啲獎金應該要俾更加有需要嘅人。天恩，你應該要成為冠軍啊！咁我真係代表我哋嘅村莊多謝你哋兩個啊！唔使。哇！嗰個張大偉點解喺嗰度嘅？佢哋鬼鬼祟祟做啲咩啊？係咯，佢應該喺終點線等我哋先啱㗎。點解佢喺度㗎？喂，龍哥，搞掂晒啦！你之前俾我嗰張藏寶圖啊，我已經交晒俾班窮人幫我揾啦。我搞咗呢個慈善比賽啊，出邊個個都話我係大慈善家，仲可以用少少錢咋，就揾到一大班人幫我哋免費揾寶藏，仲要唔使驚個寶藏俾人偷添。唉，佢哋真係蠢嘅。等我晏啲搞掂晒啲嘢啦，出嚟食個飯慶祝下。得係咁啦。哇！原來張大偉係啲咁嘅人啊！佢簡直比我更加適合做演員啦。明明佢係幕前啊，做咁多善事㗎嘛。喂，不如我哋一齊舉報佢咯。梗係要啦，費事俾啲咁嘅人繼續禍害人哋啊！吓？但係呢3個寶箱點算啊？天恩，你咪賺唔到錢去起學校咯？唔緊要啦，反正我哋又唔知寶箱入邊係乜嘢。我哋而家最重要嘅就係將啲寶箱交俾警方處理。好啊好啊，就咁決定啦。我哋一定唔可以將俾啲壞人逍遙法外㗎。喂，係咪警察局啊？我要報警啊！所以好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呢個尋寶大賽，令到呢個尋寶大賽可以圓滿結束。所以我希望呢，警察張大偉先生，你涉嫌私得國家財產、謊報善款去向、欺騙消費者、濫用公共資源。總之，而家要帶你返差館協助調查，你有權保持沉默，但係你所講嘅所有嘢都會成為呈堂證供。走！嚇！咁而家究竟係發生緊啲咩事啊？吓？乜你唔知咩？佢啊表面上係做前線，成日咩都落晒佢袋，但係佢而家俾人拉咗啦。唉，散 band 啦，散 band 啦！喂，李明，嗰個人咁似你教練嘅？教練？佢點會喺度啊？你明啊？其實我哋啱啱經歷咗咁多嘢，如果你有領悟其中嘅道理嘅話，我諗你應該知你要點做嘅。係咯，快啲去揾佢啦！好啊好啊！喂，教練！喂，李明，你有冇事啊你？冇事冇事。我見周圍都報道緊你參加嘅呢個比賽啊，咁我咪過嚟睇下你有冇事咯。之前啊，我已經覺得嗰個張大偉奇奇怪怪咁，比賽嘅資金啊，最後都唔知流入邊個嘅手嘅，所以我先冇再叫你參加佢嘅辦比賽啫嘛。吓？原來你一早知㗎啦，我真係好對唔住啊！我之前仲要成日向你發脾氣，我仲唔識感恩先，我真係好對唔住啊！唔緊要啦，你知錯就好啦。咁你而家應該知道點做啦吧？我都唔係好知喎。其實好簡單嘅啫，就好似你平時食飯咁啦。你有冇諗過你手上嘅呢碗飯係邊個嘅付出，邊個嘅努力？你都學過啦，鋤禾日當午，粒粒皆辛苦啊嘛。我仲聽講你喺比賽嘅途中仲睇過人耕田添，咁你應該冇理由唔明啦啩？有人感恩，有人祈禱，有人唔會浪費，感恩咁樣食晒天主上賜俾佢哋嘅糧食。哦，你嘅意思係要我喺日常生活中開始啊？係啊，有心唔怕遲嘅，我哋慢慢嚟啦。而家最緊要係你平安無事啊嘛。之前你擔心嘅資金問題呢，係我嚟之前已經有人聯絡過我啦。佢話好願意支持我哋嘅團隊喎。不過有一個條件，就係你要配合所有嘅醫療安排。我已經約好咗醫生㗎啦，我哋一齊過去見醫生啦。好啊好啊。雖然我唔知之後會點，但係教練，我哋同你講，多謝你啊！多謝你一直為我嘅事而操心，多謝你為我嘅康復而奔波，多謝你不計前嫌肯原諒我。而我淨係識成日同你投訴同埋埋怨你，有啲咁嘅學生，你一定好辛苦啊！而家我向你認真道歉，請你原諒我一直向你發脾氣，
而我又唔理解你嘅苦心，對唔住啊！睇嚟經過今次嘅比賽，你真係成長咗好多喎。不過你應該知道感恩唔可以淨係用把口講㗎嘛。而家就係你去做嘅時候啦，我哋一齊過去見醫生啦。好啊好啊，去啊去啊！話劇就睇完啦，唔知在座咁多位有冇咩睇法呢？我就覺得非常之精彩，同埋從中真係深受啟發啊！睇嚟我喺平時生活裏面都要多啲去感恩。呢個話劇能夠順利完成，當然唔少得我哋勞苦功高嘅老師同埋同學啦。喺呢度先特別感謝有份協助今次慶祝會嘅老師，包括李其坤老師、譚寶如老師、黃思慧老師、郭華楚老師、謝家寶老師、吳漢賢老師、張威文老師、柯燕馬老師、蘇仲恒老師、黃莉莉老師、朱鳳明老師、黃德新老師同埋張永林老師。接住落嚟，梗係唔少得每一位有份幫手籌備今次活動嘅 Form 5級嘅同學啦。首先係為咗今次話劇製造咗好多精緻嘅道具嘅道具組。道具組嘅成員包括譚坤浩、何卓穎、陸子峰、丁柏希、李天韻、劉俊華、李偉樂、黃孝仁、彭浩軒、彭仲亨、楊思朗、柯俊業、梁少傑、劉家賢、施柏謙同埋佢哋嘅組長歐志朗同埋湯偉恒。跟住係負責籌備呢個活動所用到嘅所有開支嘅財務組組長温浩雲。之後就有負責設計學校大堂感恩廊嘅感恩廊組，成員包括曹柏宏、黃文正、黃宇軒、梁偉樂、梁曉俊、林日曦、潘日曦、湯浩朗、譚卓賢、張子浩、關則希、歐陽浩然、謝卓如、陳俊日、陳兆峰、郭嘉希、劉日曦、張浩然、楊海晴同埋佢哋嘅組長何海峰同埋張信明。然後就係負責錄製過去一個星期裏邊小息時段播放嘅感恩廣播嘅感恩廣播組，成員包括鐘楚明、曾俊傑、潘偉明、蘇正熙同埋組長劉明磊、吳家軒。接住落嚟就係禮物組嘅同學，成員包括鄧日亨、關學堯、鄺成坤、李樂謙、李子軒、楊日曦、陳奕希、陳子峰、黃坤浩、盧建佳、趙樂賢、蔡柏賢、丁燕玲、李錦龍、林澤宏、林希陽、吳俊傑、楊晴宇、陳子謙、薛家俊、蔡成希、蘇樂希、謝樂同埋佢哋嘅組長周家慶、李天樂同埋黃偉樂。跟住就係負責控制燈光同埋播放音樂嘅燈光音響組，成員包括蔡成希、駱毅恒、黃浩林、霍子軒同埋佢哋嘅組長薛文迪、張卓賢。之後就係負責喺啱啱劇入邊靜靜雞擺佈舞台同埋製造舞台效果嘅後台組，成員包括歐陽日曦、張俊謙、鐘曉明、周尚宏、曾博希、郭子漢、梁浩哲、伍家曉、張子浩、黃家賢、張子軒、張家豪、郭子樂、吳日曦、黃玉陽同埋組長吳宇哲同埋蘇家朗。接下嚟梗係唔少得我哋嘅議員啦，議員包括飾演記者團嘅方力謙、廖鏡瑤、簡家雄、孫俊軒、蔡浩希。飾演參賽者團嘅吳顯峰、黃宇朗、尹子峰、葉睿、何玉晨、許一樂、葉舒維。
飾演慈善賽司儀嘅歐子謙，大使人助手嘅戴成謙，同埋秘書嘅楊佑軒。兩位警察杜張立同埋施天恒，同埋飾演張大偉嘅劉成津。教練陳亮森同埋佢嘅朋友龔子希。兩位村民司徒卓瑤同埋洪朗然，飾演天恩嘅蔡明哲同埋飾演大善人嘅陳永樂。重播一次係飾演天恩嘅蔡明哲。hello 我嘅粉絲們。當然，最後就唔少得我哋嘅主角，飾演李明嘅胡卓良。跟住就係我哋嘅編劇胡柏希、李卓津、郭偉樂同埋佢哋嘅組長戴守正同埋黃俊偉。最後梗係唔少得我哋嘅大導演啦！我哋嘅大導演包括梁敬富、鐘子軒，同埋同時飾演李明嘅胡卓良。1、2、3，多謝大家。